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 Very Channel。咁我哋利物浦咧11月8號嘅晏晝4點半都實施咗我哋第25場英超賽事啦。咁最後利物浦咧都係踢得好好呢場賽事，咁啊但係就遺憾地主場落敗1-2。咁啊對上曼城咧，咁呢個都係可能一個輸波嘅原因啦。咁啊實力都非常之強，咁但係呢一場輸波咧，對於我嚟講咧，即係對比起其他輸波或者和波啦，應該贏嘅波贏唔到咧，反而係比較沉重嘅。咁啊，首先就講翻啦，咁啊第24週啦，咁就喺2月1號2026年啦，咁啊就係最後一日啦，24週，咁啊曼聯就贏到富咸啦，咁啊重奪第4位，曼城就繼續爆啦，再次失分啦，我哋俾熱刺追和。咁然後所以就第24週最後就冇升名次啦，咁然後我哋利物浦咧都係維持第6名啦，係啦，咁啊然後我哋今場預咗波咧都只係第6名嘅啫。咁第25週開始之前，我就覺得係利物浦對住曼城啦，同埋曼聯對住熱刺會比較刺激。咁啊，但係呢一週其實都一定要贏嘅。咁啊，首先就係阿仙奴對住新特蘭就有機會和波啦，咁啊都唔易踢嘅，即係第一輪就作客都1-1。咁啊，曼城對住利物浦啦都唔易踢，咁但係可以話我哋嘅對手啦。咁啊，賓福特、車路士、曼聯都係可以直接影響到我哋排名嘅球隊啦。咁曼聯對住熱刺係硬戰啦，咁啊，然後車路士對住榜尾狼隊應該會贏到嘅。咁冬季轉會窗嘅最後更新啦，因為截咗止啦，依家已經係完咗啦，2號就完咗噶啦。咁啊，首先就係預計唔會有呢個後防線嘅調動啦。首先就係有新特蘭嘅後衞咁啊，然後就話因為太趕啦，所以就預計下季先會轉到會。咁啊，然後但係我哋咧就非常之驚險咁樣咧，就係最後幾個鐘啦，就憑住6000萬嘅英鎊就係同車路士競爭之下就簽到一位嘅後衞，咁但係唔係即刻可以踢啦，都要去到下季先可以轉會過嚟嘅。咁啊，曼城同埋阿仙奴咧就分別都係打入咗呢一個嘅 Carabao Cup 嘅決賽啦。咁喺英國時間星期日3月22號就會舉行噶啦。咁曼城嘅哥迪奧拿更加係話要聯賽杯去修例啦，咁啊就係俾古亞去踢呢一個嘅決賽啦，咁但係英格蘭足球聯賽就應該係會拒絕噶啦，咁啊但係 Semenyo 咧就係因為淨係踢佢踢嘅球隊就係般尼茅夫啦，咁啊但係佢哋就係8強之前咧就出咗局，咁啊所以就可以踢啦。咁但係因為古亞之前就係踢水晶宮啦，咁啊但係就係4強嘅時候咧，8強嘅時候就已經係被阿仙奴去擊敗噶啦。好啦，咁啊轉會就講完啦，咁啊就睇翻呢一個嘅傷情更新啦。咁啊 Frimpong 同埋高美斯嘅健身狀況對於呢一場比賽都會係非常之關鍵啦。咁啊最後就係 Frimpong 就一定係唔會踢到，因為佢係冇 train 到啦。咁啊但係高美斯就係都唔會正選，但係就話如果有需要係可以出嚟踢嘅。咁啊，但係喺第25週嘅2月7號，即係差唔多星期六啦。咁啊，但係就好似抵消晒我哋上前四嘅希望啦。咁但係都要贏波嘅。咁啊，就有羅美路早段攞紅牌啦，令到曼聯容易贏到波啦。咁啊，阿仙奴就輕鬆打敗新特蘭，咁啊保住呢一個嘅榜首領先。咁啊，或者對利物浦有好處啦。咁啊，然後就係車路士作客就輕鬆打敗榜尾嘅狼隊，咁啊保住埋第5位啦。咁啊，呢一場嘅正選陣容咧，咁啊，試過就打翻聯賽嘅4-3-1，咁啊，右邊手一定係得翻蘇布斯拿爾踢噶啦。咁啊，岡納迪就有正選啦，羅拔臣咧就係抗完咗留低，就竟然俾斯洛擺後備啦。咁啊，韋斯就打進攻中場噶嘛，雖然就冇打左翼咁好，但係都係唔錯嘅選擇啦。麥卡拉士打咧就有翻防中啦，咁啊同加芬佩斯一齊拍。咁加布都係唯一一個真正左翼嘅正選啦，咁啊，然後沙拿正選啦，咁啊實力啦都係冇人可以超越到佢噶啦。咁啊，伊基迪基咧都係唯一一個中鋒嘅選擇，後備就有遠藤航、羅伯臣、Rio、基亞沙同埋宗斯。咁啊，呢場比賽好似啱啱講咁樣啦，就係遺憾地落敗俾曼城啦。咁其實我都好少可以睇到一個 list 係咁長嘅，尤其是今季嘅利物浦比賽啦。咁啊，統計數字其實兩隊都非常之接近啦，但係紅牌就攞咗一張啦，一陣都會講到。咁啊，越位就我哋多少少啦，曼城有得2個越位，咁啊曼城嘅突破就反而就非常之有效嘅，一陣都會再講到啦。咁啊，控球率都係差唔多啦，射門嗰啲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啫。
咁啊2分鐘，亞里遜咧就竟然傳波啦，咁啊失準就俾到無人之境，咁啊唔知邊一個啦，咁啊頂高，咁啊韋斯同埋麥卡利士達咧就都係逼噶啦，咁但係2對1之後就頂到俾後邊嘅賓拿度施華，咁啊中間有空位啦，咁啊球員都即刻埋去逼噶啦，咁但係施華就隱蔽咁樣咧就俾到入禁區嘅夏蘭特啦，雲迪克同埋岡納迪竟然係冇意識停咗喺度，反而要遠邊嘅卡卡斯去追啦，咁啊亞里遜就出迎夏蘭射波咧就被亞里遜封到啦，然後卡卡斯就繼續逼第二下啦，咁啊夏蘭就攞到第一下嘅波嘅，咁啊卡卡斯就繼續逼，最後就解到去交個球側邊咧，就位是 Manuel 壓住嘅。咁啊2分鐘就已經係暴露咗個問題啦。咁啊首先就睇到曼城嘅 overtime 係非常之快啦。俾到少少空間施華，佢就已經做到好多嘢啦。咁啊雲迪克同埋岡納迪就包唔到條線咧，就直接企咗喺度啦。咁啊反應唔切，同埋都冇可能反應得切㗎啦。咁啊但係呢一啲咁細微嘅嘢啦，可能就喺呢一啲咁高手過招嘅比賽嘅嘢啦。咁啊2分鐘就差唔多失手啦。咁啊入到禁區更加係要卡卡斯1個對2個啦，咁呢球波唔使輸係好好彩，但係2分鐘就已經係嚟一個嚴重嘅警告啦。去到56分鐘啦，咁啊已經下半場㗎啦，咁啊曼城咧就係咁逼到前場啦，咁啊加豐貝士咧就俾蘇布斯拿爾，咁啊俾得唔靚啦，攞唔到，咁啊Norris 就偷到啦，咁啊入到禁區姿勢好隱蔽咁咧就俾到馬莫殊，咁啊好彩呢一度就係褪前咗，反應唔切冇得 first 射啦，咁啊所以都要退後攞波，咁啊退後就揾到禁區外嘅 Semenyo 啦，第一時間射波勁到十足，咁啊好彩就冇角度咧，就俾艾利遜接實。咁啊都係繼續暴露緊個問題啦，咁啊面對曼城嘅高強度壓迫啦，咁啊淨係得加芬貝士同埋蘇布斯拿係可以搞啦，但係都冇辦法面對對面嘅5個球員嘅。咁啊麥卡利士達中間就係唔夠快會追到馬莫殊啦，同埋空間距離比較大嘅。咁啊可以睇到後邊是 Manuel 俾一個靈活卡卡斯就企定定喺度，咁啊後處更加唔止咁大嘅空位啦，雲迪克對住再後處嘅夏蘭特啦，咁啊唔知會唔會兼顧到前處同埋後處啦，咁啊同埋佢冇後眼都未必睇到嘅，咁啊最後就係因為麥卡利士達真係唔夠快要雲迪克包位，咁啊暴露咗佢原先要 mark 嘅夏蘭特啦，咁啊好彩 Semenyo 係直接抽落埋去咧就冇俾到。咁啊，然後就見到 Semenyo 就即刻跑翻去追喎，咁原來亞里遜咧就使用佢嘅招牌式斜身傳波啦，咁啊就俾到前場，咁啊3對3咧，後衞就頭槌就勉強解到圍，但係都俾到沙拿，咁啊佢就俾伊基迪基啦，咁啊胡亞斯到啦，咁啊4對3，但係伊基迪基冇先殺第一時間傳啦，咁啊拖慢晒個進度咧，就喺禁區外邊傳到俾沙拿，咁啊仲係傳得好差啦，但係沙拿咧就竟然係非常之修正到啦，咁啊攞翻上一季嘅傳波能力咧。外彎區過入去禁區裏邊，咁啊傳得好靚咧，依家迪基仲要係倒先嘅，咁啊可惜就頂失。咁啊雖然就係話呢一球比較貼身啦，咁啊但係對比起上一季嘅路易斯大亞斯咧，呢一啲波咧就一定會入嘅，同埋就係對住曼城你就想要有幾多個咁好嘅機會咧，可以同大家睇睇翻對比下啦。咁啊上一季亞歷山大阿奴斬入去個波，距離仲要球速仲快，但係路易斯大亞斯要修正之下咧，都係可以彎身曲低彈個彈地波入去龍門嘅，咁啊同埋呢球就係早啲傳啦，依家直啲早啲傳，維斯可能就會好好多啦。好，去到74分鐘啦，罰球攻勢啦，咁啊距離同埋位置就同對住阿仙奴差唔多啦，咁啊今季蘇貝斯拿射得好快啦，咁啊仲係射第二邊加少少西啦，咁啊外區入網仔嘅係中柱入網啦，咁啊哥迪奧嘅反應咧就非常之令利物浦行為咧係睇落去非常之爽快啊，咁但係就唔好開心得太快啦，因為去到呢一刻咧英超嘅精華片段就係去到一半嘅啫。咁去到84分鐘啦，咁啊 Semenyo 咧就俾到洛迪啦，咁啊唔知俾到邊個啦，咁啊成條防線都非常之齊整啦，咁啊但係麥卡利士就突咗隻腳出嚟啦，咁啊都好睇得明係要斬波啦，咁啊但係佢就真係個波彈到佢隻腳再彈高啦，咁啊夏蘭特就頂後，施華就褪前，亞里遜出嚟封位啦，咁啊封唔切，施華伸隻腳出嚟咧 first touch 窩利係撩入網嘅。咁啊呢一啲嘅組合我都估到應該係平時都有練開㗎啦，咁啊我睇精華都唔係第一次見啦曼城，咁啊但係岡納迪頂唔到好正常啦，咁啊高度同埋技巧對比於夏蘭特都係比較輸蝕嘅，咁啊但係有幾個爭議點嘅，首先就係運氣啦，如果麥卡利士打冇遞嗰隻腳，會唔會係個波即係冇咁多時間係俾到夏蘭同埋施華做咁多配合啦，咁啊但係正常都會係大概想減低個球速啦，同埋可能就彈到出界啦，即係都冇乜得怪麥卡利士打，咁啊能力嘅問題啦，即係如果呢一球調配雲迪克對住夏蘭會唔會好啲？咁啊雖然就係話好少時間可以做到咁多嘢啦，但係呢啲配合
曼城真係唔係第一次做啦，咁啊教練團有冇做好功課，有冇針對部署咧？咁啊最後就發現啦，原來呢一度咧喺突然間入攝嘅施華一開始個波掉入嚟咧係雲迪克對嘅，咁啊唔知係咪因為呢一刻想褪前想去頂波而佢失咗位啦，咁啊但係又冇抹翻，咁啊呢一球嘅我諗雲迪克嘅責任會比馬利士打或者艾利遜高嘅。91分鐘補時階段啦，咁啊 Nunez 咧就同人做 1-2 啦，咁啊示意自己走前同隊友係撩高俾前面啦，咁啊都係意識問題啦。中斯同馬利士打都係冇人跟啦，咁同埋曼城呢啲1-2秒之間做到嘅嘢就非常之多啦。咁啊艾利遜咧就出嚟迎波啦，咁啊Nunez咧就起咗腳，咁啊我諗係咪艾利遜撲到咧，然後就順勢兩個人嘅碰撞咧就整裂咗 Nunez。咁當時球證係冇俾12碼啦，即係曼城人就繼續投訴。咁啊最後睇球員反應就知道球證真係俾咗。咁啊最後就發現原來呢度艾利遜係冇掂到個波啦。咁啊但係其實呢啲出形就一定係咁噶啦。咁啊同埋佢都已經算係縮晒啦，即係其實可以話係 Nunez 自己行埋去跌低。咁啊即係只可以話唔好彩啦。但係呢啲波都唔係成日吹12碼嘅。咁啊最後就艾利遜究竟係俾咗黃牌添咯，我就覺得唔係投訴嚟嘅。咁啊最後艾利遜就捉到路啦，夏蘭特嘅12碼，咁啊但係就撲唔到。去到99分鐘啦，咁啊格芬布治就求其掉個波上前場，咁啊雲迪一頂到咧就俾到麥卡利士打，咁啊心口一控就一嘢抽射啦，咁啊可能就係因為個速度啦同埋嗰個角度嘅問題，咁啊飄得比較高，咁啊同埋就冇咁快咧，咁啊多隆龍馬咧就撲到嘅。10分鐘啦，咁啊就係蘇斯拿爾啦，就掉個波上去前場咧，有3個嘅3個曼城球員係對住亞利遜啦，亞利遜係出到嚟中場嘅，咁啊但係都冇得怪佢嘅，咁啊古亞就頂到，咁啊佢就撩高啦，就唔知俾到邊個咧，就俾到夏蘭特對住蘇布斯拿爾嘅爭奪啦，咁啊過半場但係後邊係冇龍門啦，咁啊蘇布斯拿爾就追落去啦，咁啊夏蘭特速度爆發同埋蘇布斯拿爾的確真係跑得比較多啦，佢嘅支出，咁啊蘇布斯拿爾咧就禁區外邊用手都掹啦，咁啊然後就真係快過夏蘭特喎，掹完，咁啊結果夏蘭特就掹翻蘇布斯拿爾，咁啊早先就攞到波，咁啊蘇布斯拿爾跌低，但係個波就入咗網嘅。咁啊球證就當時係俾入球有效啦，咁啊VAR check 完之後咧就發現啊原來喺呢個夏蘭特掹蘇布斯拿爾之前就係一個犯規，但係呢個犯規之前其實就已經係有禁區外蘇布斯拿爾開始掹夏蘭特，咁啊當係多數咗一個明顯入波機會啦，咁啊所以就係入球冇效，但係就俾咗紅牌蘇布斯拿爾，咁啊最蘇布斯拿爾呢個嘅反應都係代表咗真係好無視啦，即係我諗所有利物浦球迷包括蘇布斯拿爾咧都會寧願輸多一球，咁但係又唔可以話蘇布斯拿爾嘅，即係你見到佢輸緊波都有呢個心去追埋落去啦，即係相信有啲球員係唔會追噶啦，咁啊同埋佢跑動咁多啦，同埋就係都係想有呢個心，唔想輸第3球，咁啊但係呢一個就非常之唔醒目啦，咁但係喺1秒2秒之間，即係你唔掹就真係冇噶啦，咁啊即係可能醒目啲就係去到禁區先掹，或者禁區直接鏟跌佢啦，因為通常就如果你係用隻腳鏟咧，就唔會俾全鏟嘅。咁啊，但係啦，呢一個都有爭議啦，即係點解會被罰離場同埋缺少幾多場啦？咁啊，就係話 deny goal scoring opportunity 即係多數啦。咁啊，但係都有講到係因為夏蘭掹人，但係因為蘇布斯拿爾掹人先啦，咁啊，所以蘇布斯拿爾咧就係攞紅牌咁啊，然後曼城就係冇入波啦。咁啊，球證決定啦。咁啊，雖然呢一球就係的確唔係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唔應該咁樣判咁，但係都冇辦法啦，咁啊，但係球證嘅決定啦，咁啊，今場原來係有一啲片段係冇擺喺 highlight 入邊嘅喎，咁啊，有多次利物浦12碼同埋紅牌嘅情況咧，VAR 都係冇 check 啦，咁啊，球證就更加係冇俾到12碼或者係紅牌啦，咁啊，分別就係古亞嘅有一下紅牌啦，禁區外邊就係差唔多單刀機會㗎啦，咁啊，然後就係賓拿杜斯華禁區小禁區入邊咧就係整跌咗沙拿嘅，咁啊，呢兩球都係冇俾到啦，咁啊，然後所以史諾就話啦，咁如果你係跟翻 rulebook 咧，咁可以你啲球俾紅牌，我係即係都冇得講。但係如果你係跟球例咧，即係點解古亞對住沙拿嗰球就係冇紅牌啦？咁啊，同埋就係禁區入邊嘅犯規咧，都係冇俾到12碼啦。咁啊，呢兩樣嘢都係令到史諾係覺得係有少少嬲啦，同埋失望嘅呢場嘅比賽。咁啊，然後就又講到Frimpong同埋呢一個嘅
高美斯啊嘅受傷咁啊，佢就話原來其實誠實啲講啦，呢兩位球員咧都應該係唔會翻到嚟踢下一場啦，咁但係就希望有奇蹟嘅發生啦。咁啊蘇布斯其實因為呢張紅牌咧，就應該星期三係一定踢唔到噶啦。咁紅牌嘅情況啦，咁啊呢一個就係原先咧踢完呢場波，我睇翻原來好似係話要停3場啦，之後喺YouTube channel 都有一啲 live 嗰度去問啦，咁啊同埋自己上網睇過咧，都係睇到係話停3場嘅。咁啊當然我哋利物浦係可以提出上訴啦。咁我自己就以為其實都需要停1場嘅啫。咁啊然後紅牌嘅影響啦，咁啊我哋人選右後衞咧就有高美斯啦，咁啊預計下一場都可以踢翻，但就未知。咁啊如果唔係都有遠藤航啦。咁啊中場方面其實就會比較少問題，可以用翻活斯啦。咁啊即係我覺得停3場同停4場都差唔多啦，即係點都要試下上訴噶啦。咁啊同埋遠藤航都有係被麥卡利士打讚啦，即係可能唔係一個最 consistent 嘅人選啦，但係即係佢一定係有影響嘅對於球隊。咁啊原來後尾咧就係發現原來就真係停1場比賽嘅啫。好啦，咁啊同大家做埋個前瞻啦。咁我哋26場嘅賽事咧就係新特蘭對住利物浦啦。咁啊喺星期3 2月11號嘅夜晚8:3咧就會去進行嘅。咁啊就喺光明球場 Stadium of Light 啦。咁喺香港時間咧就係2月12號嘅凌晨3:15啦。咁啊新特蘭係一個超級好嘅升班馬啦，即係一定唔會降班，仲要依家係打到第8名添啦。咁啊上一季就憑住呢一個嘅英超資格賽啦，咁啊由上季第4名咧76分，咁啊竟然就可以入到去英超啦。咁啊近10年聯賽可以話其中一個非常之好嘅升班馬噶啦。咁啊新特蘭買咗人其實就真係買得比較多，但係可能對我哋就唔會幾識佢哋嘅名啦。咁啊分別就係 Luis Mendo 就去咗祖記啦，咁啊 Jack Clarke 就去咗葉士域治嘅。咁佢哋簽人咧就喺羅馬，利物浦就簽咗丹斯啦，咁喺羅馬就簽咗安素拿菲啦。咁啊喺 Celtic 咧就簽咗 Wilson Isidore 啦。咁啊當然可能我哋都唔會覺得係好好嘅球員，但係對於佢哋球隊咧就係非常之有用喎。咁啊菲爾斯球隊都係喺好多球員都係喺英冠簽翻嚟啦。咁啊我諗佢哋其實唔會唔肯簽啦，因為直接可以俾你踢到英超啦，即係升班。咁啊，佢哋嘅陣容係比較多元化，但係通常對住強隊都係會用翻5-4-1啦。咁啊，對住水晶宮主場就贏咗2-1啦，對住韋斯咸作客就輸咗1-3，對住般尼咧就主場贏咗3-0嘅。咁啊，暫時更加係唯一一隊主場保持不敗嘅球隊啦，今季。咁我哋利物浦通常就歐聯用翻4-3-3嘅陣容出擊啦，咁啊聯賽就用翻4-3-1嘅陣容。咁啊當然都比較難去預測啦，即係分別就係歐聯可以有少少唔同嘅人選啦，咁啊同埋我哋有復出同埋受傷啦。咁啊之前亞歷山大伊薩嘅受傷，依家即係又有高美斯同埋 Frimpong 嘅受傷啦。咁啊高美斯翻嚟又再受傷啦，咁啊同埋依家高美斯又唔知出唔出得翻。咁啊我自己目標啦，就一定係針對前4情況一定要贏波啦，咁啊但係一定唔容易嘅，尤其是係作客踢。咁我自己預計啦，高美斯咧，卡卡斯、哥納迪同埋雲迪克同埋艾利遜就係後邊啦。咁啊防中就用翻麥卡利士啦同埋加豐貝士。咁啊進攻中場就用沃斯啦，咁然後前面就用翻沙拿、加寶同埋伊基迪基嘅啦。咁啊前5場嘅聯賽啦，咁啊其實我哋就真係比較近，就真係得我哋今季第一場賽事就係主場，我哋都要打到1-1，靠住沃斯超級嘅追平啦。咁啊但係原來新特蘭對住利物浦啦，咁啊我哋係啦，都其實我哋最近嘅對碰就真係唔多嘅。咁我自己預計希望呢場就係可以作客都贏到0-1啦。咁啊但係就一定唔容易噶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咁啊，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就唔該 like、share 同埋 share 啦。咁啊，都抱歉啦，因為最近都係有測驗考試啦。咁啊，所以出嘅片咧都係比較疏少少。咁我自己預計星期3嘅賽後評我係會出到嘅。咁啊，大概星期5會出到啦。咁啊，但係我雖然係出片比較疏啦，但係其實如果我要 cover 嘅嘢分別係前瞻啊，同埋賽後評咧，我係 cover 到晒嘅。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咁啊，如果大家撳subscribe都歡迎撳埋鐘仔啦。多謝大家，我哋下條片見，拜拜。